揭書，唉，好叻嘅，好叻啊！我喺2011年開始就做寄養家庭服務啦，而家屋企係做緊第34個小朋友啦已經。阿肥咩聲㗎？肥，阿肥係咩聲㗎？小朋友咧，佢個屋企人係照顧唔到佢，佢只係唔可以留喺屋企度生活嘅。佢哋最缺乏應該係愛啦。我覺得每個人都需要愛嘅。我希望佢哋唔好為咗點解要嚟呢個世界唔開心咯。每個人咧嗰個際遇唔同嘅，希望你哋會幸福快樂。我叫 Linda，咁啊，我而家係一個寄養媽媽嚟嘅。你真係中意呢本書多啲嘅，你成日睇嗰本書多啲嘅。媽媽叫我做肥豆，咁我就講唔出個豆字，所以叫我肥。同埋都唔想將個人私隱啊嘛，咁啊又唔好將佢個名披露出嚟啦。因為有好多人又好好奇問人哋叫咩名噶嘛，有時啊你湊呢個 BB 啊？咁得意嘅 BB 叫咩名啊？咁樣咁啊，所以又有個稱呼啦。我又唔想個個都叫 BB 噶嘛，幾好啊！但係我俾醫生話我，點解人哋有名唔叫？點解叫人哋阿肥？呢個 BB 喺4個月大嗰時，佢就要有需要呢個服務，所以嗰時就嚟咗我哋屋企。冇諗過佢幾日就已經可以習慣咗落嚟啦，已經。而家當咗我哋係佢屋企人嘅其中一個啦。啱啱1歲，喂，唔好呢度，阿肥，係咪？係叻仔啊！好，抹一抹塊面先，肥肥啊！哎呀，真係喎，咁肉酸嘅，飲啖水先，都係要。唔該啦，表演飲水啦，係啦，淨係表演食。小朋友咧，佢係得唔到屋企人嘅愛同埋照顧啊，所以至嚟到我哋嗰個屋企嘅服務啊。我哋就唔好理佢係咩背景啦，咁啊，我哋盡我哋嘅能力啦，咁去做去愛佢啦。咁同埋我做服務之前係一個職業治療師助手啦，喺院舍亦都係照顧特別嘅小朋友嘅。嗰啲小朋友係聾啞盲啊，或者個腳好似水缽啊，或者得半個腦嗰啲咁樣嘅。咁我覺得人生好可惜啦，一出世原來已經要一個健康嘅身體，原來唔係必然啦。咁我好開心，我讀咗呢個專業，亦都可以幫到人啦。以為揾到份可以做到退休嘅工作啦。咁上天原來安排我突然間我要病。2009年嘅時間，當時醫生話俾我知，我個病情已經去到末期癌症。第一個感覺就係因為我自己有3個孩子嘅小朋友咧，我個畫面個腦海嘅畫面就係佢哋個樣咯，就係嗰時我就係真係突然間都喊咗出嚟啦，收到呢個消息嘅時間。病咗之後1年啦，知道我原來個病可以有機會好翻啦。咁喺街度嗰啲社工遇到我呢個公太啦，咁佢就同我講：喂，公太，原來你冇翻工啦，你嚟幫手做義工啦。點知去做義工嘅時間咧，咁其中一個爹哋媽咪同我講話：喂，公太，原來你咁得閒啊，你不如你去登記做寄養服務啦。咁嗰時我第一次聽寄養服務呢樣嘢啦，仲要嗰啲聯絡嘅地址、電話、登記嘅資料咧，係嗰啲用家，即係嗰啲要用服務嗰啲爹哋媽咪咧，係佢哋俾我嘅。咁我嗰時收咗呢個信息，我覺得哇，咁我有機會可以做翻以前嘅工作，就唔使翻工，可以喺屋企可以做，所以我嗰時就揾阿公生同佢商量下啦。佢一開始佢話佢想做呢個服務，其實根本就係會好花時間、好花精神。喺我角度嚟睇，我梗係唔想啦。咁佢又係一個叫啱啱叫康復期間嘅一個癌症病人。
咁但係喺佢嘅立場嚟講，佢覺得咁樣做係好嘅，我都係叫支持佢嘅。人仔行路行去邊度？行咗去搭飛機度。我老公都好愛錫佢哋嘅，咁啊，佢個人生啲 BB 第一個俾人孭，亦都係阿龔先生嘅啦，通常都係龔先生孭佢嘅。但我唔係第一手接佢嘅喎，係好多人拒絕咗佢喎，因為聽到佢屋企嘅背景，又話個個禮拜又要嚟探佢，輾轉就俾我走寶啦，人哋咁好湊都唔要。係啊，啊做得好，好好好。咁係咪每個 BB 你都會整呢個相簿嘅？通常90%嘅 BB 都有嘅，因為有一啲係太短時間或者係聯絡唔到。其實我哋呢本相簿2016年做到而家嘅，我係揾唔翻個 BB 嘅，係最近我至聯絡翻揾得翻佢，將會去保良局可以做探訪。係每一個都大部分都會有嘅，咁連呢一本相簿之外，就所有我哋幫佢影嘅生活照，都會喺個光碟裏面俾埋佢咁樣。係啊，有啲 movie 啊、相啊、相簿啊，所有嘅同埋記錄咗佢個成長個過程啊。咁佢冇空白過嘅，其實係我哋相遇嘅時間，我哋好緊密咁一齊開心過咯。因為我哋緣分完咗啦嘛。我哋只係希望佢日後嘅生活會更加好咯，或者佢唔開心嘅時間，佢知道我哋個公家會記住佢，同埋會支持佢嘅背後。希望你哋會幸福快樂。我今日好開心啊！我可以見到一班小學生入學校做活動嘅，教佢哋點樣去派發物資啦，同埋點樣去包容啦。最重要就我揾埋一班青年人啦，一齊同佢哋去合作做呢個活動。咁啊約咗會合一班青年義工先。咁啊 BB 就喺屋企。係啊，多謝我老公幫手啦，佢都係其中一個義工啦，佢要幫我睇住我 BB，我至可以出咗嚟做嘢。早啦，我有2個 SEN 嘅一個義工嘅，咁嗰2個 SEN 咧女你見過㗎啦，應該見過啦2個，好 friend 嗰2個，好 friend 嗰2個。喂，你喺邊度啦？你喺灣仔仲未上車？我約你1點20分，你柴灣喎，你而家係灣仔？我哋行過去閘口接佢啊！柴灣落車喎。哎呀，做咩咁漏氣啊？點啊？咩事啊？之前傷咗啊！係啊，食咗嘢未啊？食咗少少趕，係啊，食咗幾嚿啊，咁啊過去。咁我哋而家趕時間要去坐車咯喎，因為我哋遲到啦，遲咗到啦。坐咩車啊？坐的士啦。好啊。而家我哋起行咯喎，好唔好 ？OK， 行啦，我哋等埋你哋咋。好啦，行啦，好啦，我哋嚟啦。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學校見啦。多謝你哋啦！嗱，你而家望下先，我哋台面有啲咩先？我哋今日咧就嗱有雞派啦，有牙膏派啦，同埋有啲沖劑嘅。咁可能咧你哋一陣咧要幫手嘅。我哋都有一啲哥哥姐姐義工，你 say hi 先。有啲姐姐義工，我哋嗰邊有2位姐姐義工嘅。咁咧我哋可能要分工合作啦。我而家示範一次啊，
示範你嚟攞嗰個街坊，咁我哋會企入邊話你示範先，阿海欣嚟示範先，平時點樣派嘢㗎？係啦，你起身先，我哋要做俾同學仔睇啊嘛。呢個姐姐平時有幫我手做派嘢㗎，你行過嚟先。平時點樣派？平時派飯㗎喎，熱㗎喎，今次派凍㗎喎。咁平時你點攞啊？你攞一個嚟睇下先。攞兩隻手攞先，咁我嚟攞咯喎。有冇嘢講㗎？辛苦你啦，辛苦你啦，多謝你嚟攞啊，好唔好啊？或者講一啲你哋祝賀嘅説話，身體健康。其實我點解咁關注弱勢社群或者呢一班 SEN 青年人呢？我會覺得佢哋只係揾唔到佢哋嘅專長同特性，所以我不如我就喺我嘅能力之內，可以用一啲方法揾到佢哋嘅一個自我認識，咁啊可以向上咯，或者會更加去努力啦。咁我俾啲掌聲咧，我呢度嘅團隊啦，同埋咧我跟住嗰站嘅呢度。大家好，我叫做海欣妹妹，我都好開心同咗你哋一齊，我都祝你哋身體健康。好，6、7、8、9、10，身體健康，多謝你啊，多謝你支持，好，拜拜，身體健康，係，好啦，幫手，唔該，多謝，呢度啦，呢度婆婆。呢度，多謝啊！海欣咧，我見到阿 Linda 喺出邊維持秩序嘅時候咧，或者你又主動出去幫佢手。啱啊，因為成日都幫佢多咯。因為佢會知道入邊已經有人派緊嘢啦，佢可以出嚟同阿 Linda 一齊可以幫手，係咁樣咧。係啊，好中意。你見到啲人開唔開心啊？見到啲人都好開心。我希望咧，藉住呢個機會咧，俾佢哋咧接觸我哋呢個社群啊，融入呢個社會啊。其實佢哋唔係一啲特別嘅人咯。我想俾多啲人認識佢哋，唔係叫標籤佢哋咯，即係佢哋一啲係要特別嘅關顧嘅。其實每個人都需要特別關顧噶嘛。當你知道佢有啲長處或者冇咁不足嘅地方嘅，咁你咪可以去配對咯，或者係俾機會佢咯。呢個就係我想宣揚呢一個精神出去嘅啫。